你哋好啊，又翻到嚟殺手觀世界啦。今日咧，我哋解答問題。讀者第一條問題問啊，佢話咧，呢個 Tesla 咧最近嘅股價咧就好低啦，可唔可以趁低吸納？第一句，個個都問 Tesla 咩啊？第一句係低處未算低。我都覺得係。OK，踏入今年咧，Tesla 嘅業績係差到冇朋友啊，完全冇啊！就算係嘅，都變為仇人咁滯啊！而且啲股東咧就嚟想換Elon Musk 咁滯噶啦，一間咁有名嘅車廠，咁大間嘅車廠，最緊要嘅弱點全部出晒嚟，你話死唔死啊？係咪先？嗱，銷售數目呢個係最緊要嘅啦。一個車行冇銷售數目，唔夠銷售數目，就算喺 Tesla 嚟講，少啲都唔掂啊！莫講佢而家係全球下跌啊，跌到災情慘重啊！中國個大廠跌，歐洲跌，東南亞跌，美國本土跌，係英國稍微跌少啲，可以話係全軍盡墨。OK， 嗱，主席 Elon Musk 嘅精神全部而家係放咗喺 Donald Trump 嘅身上，唔係放喺 Tesla 嗰度，仲似乎有啲想放棄嘅態度，兼咧做埋啲最唔得人心，不特止，仲係最乞人憎嘅嘢，幫阿特朗普做，去炒人。OK， 炒咗成10萬人出嚟喺個公務員嗰度。咁啊，一間車廠有名，同埋你有個品牌，其實最忌加入政治，尤其是美國政治中嘅特朗普政治，一出錯，自己嘅名聲都不保，就莫講 Tesla 嗱，被目為最受歡迎、啱啱出嚟嘅最科技先進嘅 Cybertruck， 使人失望到不得了，全部被收回。咁啊，當然係大大影響收入添啦。OK， 嗱 ，EV 競爭大家都知啦，而家係非常之激烈。如果冇中國，就一啲都唔激烈嚇。有中國嘅地方，無論 AI，無論手機，無論乜嘢嘢，都係競爭激烈嘅。中國真係厲害，厲害過厲害。Tesla、Elon Musk 嘅整體形象跌到谷底都唔止啊！原來谷底都唔係個底嚟嘅喎。翻身係不容易，諗住 humanoid robot， 仲有啊自動駕駛又會出嚟噶啦。佢咧將呢兩個就出埋口，話係翻身嘅絕招嚟，但係全部都落後中國。咁換句話講，無一是處，翻身非常之難。嗱，我冇話佢唔可以吓，係翻身非常之難，可以話用一蹶不振，起碼1-2年。條題目好似話吸納喎，哎呀，我真係有冇搞錯啊？咁嘅股你都去吸納，呢個係無底深潭嚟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平時都係沽空佢嘅喎，我哋唔買嘅喎。係啊，嗱，我仍然強力空倉 Tesla， 而唔係吸納，啱啱相反嚟嘅呢個。OK， 咁你有就更加要抌啦，唔係淨止股票啊，你有嗰架車，你都快啲掟咗佢出去啊！如果你喺美國，肯定係俾人哋放火劃花，反轉成架車。OK， 好在我紐西蘭呢度冇咁嘅狂嘅潮喺度。OK， 都仍然可以保留嗱，所以碰都唔好碰。唔係要碰要空。OK， 係啊，係要空嘅，因為咧今年到而家咧 Tesla 咧嗰個沽空嗰個投資者咧係賺好多錢嘅。而家咧就話估計咧已經賺咗115億美金啊！係成為全球最盈利沽空嘅對象。你而家講出嚟嘅係講我哋嘅群組，唔係我講 Tesla。OK， 我講 Tesla。今年到而家咪就係沽空 Tesla。今年到而家係講緊5個月啫嚇。講緊我哋嘅群組。好啦，第二條。好，第二條啦，觀眾咧就問咧，而家咧係咪咧揸住現金啊最安全喎？因為而家咧就嗰中美貿易戰咧就好，全世界都好亂啦。咁咧係咪乜嘢都唔做，揸現金最好咧？股票又話跌唔敢買啦。呢條問題佢第一句就話 cash is king， 現金為王，係咪什麼也不做，揸現金最安全？嗱，你送呢個問題咧，由頭第一個字 cash 一路到尾嗰個安全嗰個字咧都錯嘅。現金從來不是王。
哎呀，你唔好聽埋晒嗰啲坊間嗰啲人成日講嗰啲入口頭禪啊，嗰啲咁嘅俗語啊，咁樣好似自己好識金融咁樣。喂，觀眾成日以後唔敢寫問題俾我哋，條條都俾你鬧啊！咁我就多好多時間出嚟可以去 read 喎。繼續啦。嗱， Cash is king 嘅係嘛？講呢一句嘅根本就係唔識得投資，咁唔好講投機嘅人嘅口頭禪，同埋有啲經紀佬，佢諗唔到有咩做啦，咁佢就話 cash is king 啦，即係佢唔使做嘢，你哋都唔使做嘢啦。OK， 嗱，踏入21世紀，cash is king 已經係過時噶啦，係你阿爺嗰代嘅說話嚟嘅。OK， 我冇睇低現金。嗱，冇錢就萬萬不能，冇現金點搞咧？但係現金喺環球金融狀況不穩之下，唔知點做，無可奈何，咁就拍住啲現金喺度，呢個咁嘅作用一陣嘅啫，而唔係將佢投資落去現金嗰度。現金從來唔係一個投資嚟嘅。嗰啲又話：哎呀，我哋以前阿爺嗰代，淨係收息啊，息搭息啊，利搭利咧，我哋已經唔使點樣投資噶啦，呢個錯噶啦，錯噶啦。OK， 嗱，當今之世乜都有風險 ，including 現金。況且現金有好多種喎，你講美金啊、日元啊、瑞士法郎啊、人民幣啊、港元啊，你講邊樣先？而最重要係邊隻現金嗱？或者分散喺邊幾隻現金上邊，唔可再相信傳統上一直以為現金就係安全，因為現金全部都有弱點，例如地緣政治啦，例如政府喺個經濟上邊嘅作為，同埋央行上邊嘅措施啦，樣樣都影響到現金。OK， 而現金咧就係央行用嚟放鬆銀根啊，收緊銀根啊，係佢哋用嚟咁樣做法嘅。呢個貨幣喺嗰間銀行上邊嘅信譽，信唔信得過？問題就係你一定要揾一間銀行係信得過嘅。咁誒，暫時嚟講，美國銀行都唔好住。OK， 嗱，全部都要先睇清楚、查清楚，先至可以相信擺落去。Cash is not king。OK。嗱，唔好俾呢一句好似好過癮嘅說話，又容易朗朗上口嘅俗語所蒙蔽咗。現金唔係最安全之物。OK， 第3條。好啦，聽下第3條啦。有讀者話咧，就美債咧應該係全球最安全嘅，買美債咧係咪可以抗通脹咧？嗱，環球金融市場係千變萬化，佢曾經係避險之物之一，但係而家不再啦。OK， 曾經係，所以有人話美債係安全之物，係曾經係過，但係而家已經不再。而買美國債券咧，已經係完全不安全。OK， 美國嘅債券唔止唔安全，唔止唔係避險，仲係危險。OK， 嗱，美國國債高達36.7萬億，好快到37萬億噶啦，還唔還得到都成疑問。而家已經有好多疑問喺個市場上邊。美國國債欠全球36.7萬億，包括美國自己嗰啲銀行、大企業。美國庫房亦都赤字已經到天文嘅數字，聯邦赤字已經接近2萬億。而家呢一秒鐘，整個美國政府最頭痛嘅就係美債，所以先至搞咁多嘢出嚟，又搞呢個關稅嚟到掠水。因為每年淨係付出美債佢所欠人哋嘅錢嘅利息啫，都已經超過1萬億。咁仲買國債，仲買美債，所以特朗普先至會搞出個關稅大龍鳳出嚟，掠水搶錢，希望嗰啲到期嘅國債喺6月係最多嘅6萬幾億，跟住到9月就9萬幾億。OK， 佢都唔知邊度可以攞到現金出嚟派息俾人哋，唔好講話本金添啦。OK， 如果個個都贖回，佢仲大鑊，佢邊有咁多錢啫？係咪先？如果淨係攞利息續期，咁佢可以喺嗰啲關稅上邊而家所一路收嘅錢
儲埋就送俾人哋。如果債主續期嘅話，佢好彩啦，已經淨係付利息啫。但係如果要本利歸還嘅贖回嘅咧，到期咁佢就肯定死火。OK，而家手上揸住美國國債嘅各國債主啊，已經未到期都出售啦，有啲分分鐘係輸錢嘅。OK，攞唔到利息不特止，仲輸錢嘅，佢哋都出售啦，佢驚住攞唔翻啊！你仲想入去？嗱，而家一直存喺美國庫房嘅黃金就淨係所有各國央行都考慮同埋直接要求運翻去自己本土啦，信唔過美國，咁你話安唔安全啊？咁啊，當全球都沽售美債嘅時候，個債息就會升啦，咁咪個利息升咯。而家有條文好似話利息而家咁高，咁我咪可以食息咯。咁 OK， 你咪去食咯。你大本無歸，高息就撲埋去，你對利息根本完全狗屁不通。係啊，佢個債息高咧，即係債價跌喎，即係唔掂咯個債。係啦，點解仲要食一高息咧？食咩高息咧？係啦 ，exactly。人哋就係高息，即係個債唔掂，人哋就係高息吸你去嘛，你去食高息啊？淨係你見邊度嘅利息高，你就撲埋去，呢個已經係錯到都唔知點講啊！利息高係代表嗰個國家通脹係好高，OK， 高到破產為止，OK， 嗱，利息低先至係代表安全，OK， 嗱，利息高係代表危險，記住呢句說話，貨幣嚟講啊吓，我講利大本無歸就係咁解啦。嗱，呢啲你又要聽阿爺講啦 ，OK？ 點解高利貸會借俾啲全無抵押嘅人呢？你明啦，唔使講啦。去賭場借1萬蚊嗰啲賭仔，只係攞到3、4千，最多5千嘅咋，阿哥，其他嗰啲利息收咗你噶啦已經。咁你話高利息好唔好 ？OK？呢個美債啊，我都睇到，即係其他啲財經視頻咧，佢就喺度講啦。佢話美債係全球最安全嘅，食息30年啊，4至5厘啊，叫呢啲人去買啊。即係我嗰刻咧，心喺度諗咧，唉，呢啲咁嘅 channel 咧，就真係，唉，真係不願置評啊！我見到佢講啲咁嘅嘢，呢啲咪就係叫做識少少扮代表咯，係咪先？嗱，我話俾你聽，你講開呢度30年係最高息啦 ，OK？咁咪債券咧就唔係鎖住你嘅，你隨時可以沽出去嘅，你只要唔怕收唔到息，唔怕喺利息嗰度賺咗或者唔夠俾嗰個券價債券嘅價，咁你咪沽咯，係咪先？好似而家好多央行都係監平監賤都沽噶啦，即係起碼攞翻個本金啊嘛，係咪先？未到期都沽啊！係啊，咁所以今次特朗普嘅計劃係未出嚟嘅，佢今次嘅呢個關稅大計，其實有一部分係救佢6月中同埋9月嗰啲債券到期嘅利息同埋本金嘅，咁咧起碼你收住一啲錢喺度先，因為佢連乜嘢錢都冇啦已經，一係就除非印銀紙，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就諗到條屎橋出嚟，但係未公布，但係已經有風聲啦，就係 OK， 我唔係賴你債，我不過唔俾你住啫。我到期喎 ，I'm so sorry， 你到期，我係強迫佢由10年就轉30年或者50年，咁佢咧就長期都揸住你個本金啦，夾硬要你續期續到更長嘅日子，咁而家已經諗到最高100年噶啦。我冇 default 啦，我不過延期啫嘛。嗱，冇道理嘅道理，呢個就係叫做霸權，呢個就係美國。喂，美國而家有咩做唔出啊？佢強迫你嗱，你到期唔好意思啦，而家我哋唔係時候可以俾得翻你住，但係我一定唔會爭你嘅，100年後啦。1年之後都唔知發生咩事。你唔好以為特朗普唔會咁做啊。OK，all right，好。
第4條啦。讀者問咧就話而家美元咧就係世界領導地位啦，好強嘅。咁佢就話咧而家好多人咧就想將港幣咧轉做美元喎。咁咧佢最近咧見到坊間咧就話咧美元定期好高息喎，有4.8厘喎，又可以食息兼差價喎，值唔值得咁樣轉咧？嗱，開始講嗰啲已經係荒謬。點解？鬧人啊！美元而家點強法啫？你同我講，你同我講啦。點解點解佢可以？人哋咁樣話好佢而家咧強啊嘛？呢個關稅係監粗嚟向全球掠水。OK，而且咧中國係誓死不從嘅。OK，有幾個國家亦都係啦，加拿大亦都係。佢根本上就係以呢個關稅嚟到孤立中國。OK，不會成功嘅。強咩啫？美國而家係弱國嚟，係第3世界國家噶啦，就嚟變。OK，嗱，美元定期高息4.8厘，我睇到條問題係啊。老實講，佢頭先講咗好多同利息有關嘅嘢噶啦，我唔再重複啦。利息高唔係代表個貨幣係好，利息高唔係代表嗰個國家嘅經濟係好，利息高只係代表通脹太高，佢哋要壓佢落嚟咁解嘅啫。咁所以世上呢一個高息4.8厘係冇免費嘅午餐嘅，呢個世上已經冇咗好耐噶啦。OK，嗱，上一條我已經解釋咗利息，你哋聽，唔再複述，係等於高息，諗都唔好諗。嗱，仲講到食埋差價，咁着數嘅嘢都有。喂，世上已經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你睇而家幾多騙徒喺外邊啊？佢咪就係俾 Jesso 你咯。如果你要存美元，你唔會存1個月2個月噶嘛？你4.8嘅都冇4.8俾到你啦，係咪先？你起碼都1年半載咯，係咪先？咁即係話你係要定存添啦，仲分分鐘係 OK 定存，你即刻攞唔翻出嚟添啦，啱唔啱啊？但係近來個美元係波動到冇朋友嘅，淨係講今年2025只係過咗4個月啫。OK， 美匯指數已經係從最高嘅110到111跌到最低係92都見過啦。咁而家星期4、5，因為中國話 OK， 我而家 evaluate 緊，我等緊會唔會同你商討。咁佢亦都係派咗人去美國準備同佢商討。尤其是而家我哋知道嘅咧消息係嗰個 fentanyl 呢個，佢哋當做毒品，但係其實係一個藥品嚟嘅。佢話中國泛濫去累到佢哋年年都有人死咁樣。咁所以佢係要呢個嘢咧，中國已經答應咗佢，我會盡量禁止嗰啲出口去你嗰度噶啦。嗱，呢個係唯一一個係商討係成功嘅啫，其他乜都未曾出嚟嘅。嗱，今年頭先我已經講，美國指數波動到真係不得了，而特朗普而家嘅關稅掠水振興佢嘅製造業真係戇居，佢邊處有製造業啫？由頭至尾都唔係個強處嚟，佢而家夾硬要所有嘅大廠家要做嗰個製造業，就係要美金跌噶。點解咧？因為你美金跌先至可以頂得住各國出口商嘅競爭啊嘛，因為你平過人啊嘛個貨幣。OK， 咁佢亦都誣衊中國同日本係成日將自己嘅貨幣貶值，係操控貨幣。佢而家已經警告日本，你個貨幣你唔准再弱啊，亦都係指向中國，話中國係操控個貨幣。所以咧，我而家要懲罰你，我要用咁高嘅關稅嚟懲罰你。嗱，特朗普而家根本就係就要所有外國嘅貨幣，出口國家嘅貨幣，製造業國家嘅貨幣唔准低，係唔准低，要高，咁佢就要低，咁佢嘅競爭力就掂啦，喺個匯率嗰度就贏咗其他嘅競爭者啦。咁即係話食差價變為食正
美元下跌嘅差價，咁你話抵唔抵啊？我 OK 我知道點解可以咁樣問嘅。最近其他嘅 channel 嗰啲 YouTuber 咧，佢竟然咧話美金咧好強嘅，特朗普咧係想將個美金咧拱上去。其實佢哋講嘅嘢咧係完全相反嘅。其實特朗普係想咧美元貶值喎，想其他國家嘅貨幣升值嘅喎。係啊。但係佢哋竟然咧係講到相反嘅喎，所以咧其實我覺得讀者咧就要真係好仔細咁樣去分辨嚇邊啲人真係講經濟嘅。係，其實舊年同前年都有咁嘅情況，冚唪唥報紙好多叫人哋定存啦，乜嘢都唔使做噶啦，係啲唔夠照名譽唔夠大銀行嘅，佢就會叫你存去嗰啲地方。嗱，我唔講邊個 ，OK， 大家應該係知道邊個噶啦。老實講，香港個個人都好用心揾食噶，咁佢哋覺得，咦，我冇犯法啦，咁樣做，佢哋就做噶啦。佢推銷你去買一樣嘢啫嘛，鬼叫你買咩？係咪先？呢個冇犯法噶，呢啲就叫做經紀啦。我知你講嗰間啊係乜證券？我冇講邊間啊。有讀者問我哋點解我哋咧就係唔推銷某啲嘅證券啊，或者係啲虛擬銀行俾你哋啊？因為喺裏面咧好多優惠，好多着數，其他嗰啲 channel 咧都有啲咁嘅嘢嘅咁樣樣。你跟佢開戶咧就有咩現金券啊，有咩即時嘅開戶現金回贈，有呢啲咁嘅嘢。但係我講俾你聽，我哋呢個 YouTube 嘅頻道同我哋 Patreon 咧係從來咧係唔會幫呢啲咁樣嘅公司賣告白嘅。你講得出嘅公司咧，其實佢哋都揾過我哋嘅。佢哋咧最主要咧就係揾我哋係做乜嘢咧？就係 sell 佢哋想啲客戶買啲咩 product，佢就想我哋幫佢 sell。但係個問題，我哋有我哋獨立嘅呢個嘅分析同埋見解噶嘛，係咪啊？財經上高，我哋唔係話你要我幫你 sell 邊隻窩輪啊，幫你 sell 邊隻期權啊，或者揾啲客戶啊買美元貨幣基金啊，或者係什麼 ETF 啊。我哋唔會幫你做呢樣嘢噶嘛，咁我哋好老實同你講，我哋咧就唔係艇仔嚟嘅，我哋咧就從來咧，哎呀，我哋得罪人啦而家，我哋而家聲明下，聲明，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我哋咧就係唔怕得罪人，我哋咧亦都唔會同呢啲咁樣嘅平台公司所有嘅合作嘅，我哋咧唔係艇仔，我哋唔收回佣嘅，所以我哋唔會。係推薦佢哋所想客戶買嘅 product， 我哋唔會推呢啲嘅。我哋推薦嗰啲全部都係我哋認為係可以賺錢，或者係認為會蝕錢嘅。我哋叫你唔好買，唔好做呢樣嘢。我哋從來都係咁樣樣嘅。好正經咁講就係便宜莫貪。點解出到咁嘅招數去引人入你嗰度咧？咁已經係有問題噶啦。OK，係，所以觀眾咧就唔好再問我哋咧，就係咧有冇建議去邊度開戶啊？有咩特惠啊？有咩優惠啊？係，我哋唔做呢啲嘢嘅。老實講句，係一定要揾有名嘅，同埋調查佢唔會冧檔嘅，就算銀行都要調查喎，咁先至係真真正正係避險，賺唔到息都係安全嘅。仲有一樣咧，特朗普日日都嗌聯儲局叫佢減息，佢咧仲講到要炒人。咁啊，聯儲局認為唔係時候減息，因為係獨立嘅，獨立於政府嘅。而家美國已經踏入咗滯脹，好快就經濟衰退，即係話所有美國嘅資產都唔會掂噶啦。OK， 仲有金磚五國，大家都知 BRICS， 舊年前年已經開始去美元。去美債，即係唔要美元，唔要美債，唔再依賴美元，唔再依賴美債，進行到如火如荼，仲越嚟越有國家參與。咁再加上而家全球唔止係去美元、去美債添啦，直頭去晒美國所有嘅資產。OK， 而且今次呢一個咁嘅關稅咧，中國佢直頭係唔想再同佢做生意添，賺咗都唔知可唔可以有得收。而家仲有成7000幾億美債，都唔知收唔收得翻。OK， 好啦，咁所以美元、美股、美債都會跌。美元已經唔係避險之物，美債原本係，而家都唔係，係啦，真係有人講過美債係安全嘅，係避險嘅，係亦都係曾經一度，但係而家已經不在啦。OK 啦，記住啊，你哋記住啊，唔再係噶啦，唔好成日同人講，哎呀，美債就係最安全嘅。No， 美債係危險，係咪？
所以美股更加會跌，美債直情唔止唔可以避險，而係危險。記住呢句說話得啦。All right，OK。跟住一條有人問咯，嗱，貿易戰，全球嘅資金大逃亡，咁咧對咧港幣咧會唔會有影響啊？聯繫匯率又會點啊？港幣有冇危機啊？嗱，而家嘅中美貿易戰係關乎全球嘅，連南極冇人口嘅企鵝地方，佢都照收關稅嘅。OK， 係真噶，我唔係講笑啊。OK， 係全球化嘅。呢個係咁咧，全球都會有影響，即係話。唔止中國，美國自己都有影響，香港亦都會有影響，台灣亦都有影響，係無一幸免，只係喺程度上面唔同。OK， 嗱，呢個問題係全球資金大逃亡，實際上係全球資產喺美國上面嘅大逃亡。港元與美元掛鈎，當然亦會受影響啦。港元你就算唔轉美元，你已經有一大部分係美元嚟噶啦，因為聯繫匯率係同美元掛鈎啊嘛。我頭先已經講，所有國家係有不同程度上面嘅受影響，而港元所受嘅影響係較少，因為佢係聯繫匯率係有個上限同下限嘅。咁呢個上限下限咧，升佢有上限，跌有下限。咁如果跌嘅話咧，金管局自然會跟佢嘅聯繫匯率嘅機制作調整，咁咧其實調來調去咧都係利用埋個利息嚟去調整嘅，咁所以有咗呢個上限下限，係美元跌你又跌，但係你一跌到個下限，金管局會出嚟救你啦。OK， 咁所以咧呢一樣嘢，我哋要先明白呢一樣先。港元去到7.85啊，對一美金嗰刻咧，就變咗呢個弱方保證咧，咁應該係金管局會出嚟買港幣噶嘛？你強亦都唔會強得去邊，強咪7.75咯，亦都唔會弱得去邊。OK， 越高係越弱，弱咪7.85咯，港元啊嘛，係咯，低就係下邊啦。OK， 嗱，危機係當然有，但係全世界而家冇一樣係冇危機。我哋而家係活在當下，真係唔好彩啊 ！OK， 話俾你聽，全世界嘅所有產品都有危險嘅，冇一樣嘢你坐喺度好似就收息，唉，真過癮啊 ！OK， 冇呢樣嘢噶啦，已經冇噶啦，完全冇咗噶啦。OK， 有 Jetso 俾你嘅，其實即係搶你噶啦，已經係。All right， 好老實講，分散喺人民幣同埋港元咧，已經可以話係算安全。點解咧？人民幣大家都見到佢嘅匯價唔會發上發落得咁緊要，潘功勝喺後邊有個機制咧管住㗎。OK， 而家嗰啲冇王管嘅地方，嗰啲任佢真係自由浮動嘅地方，其實係最危險嘅地方。OK， 我哋唔好去。所以暫時嚟講，你要分散你嘅投資添，仲要嗱，唔係淨係人民幣同埋港元都唔夠㗎，一部分擺去黃金咯。嗱，世上真係。只有黃金好嘛？係只有黃金好，OK？ 係啊，就算你而家咧，即係黃金最近回調嗰啲咧，但係啲大行啊都話建議繼續係買入黃金，睇好黃金嘅。我由1,300叫你哋買到而家3,500，咁啊而家最近就回翻落嚟3,200幾，咁咧每一次到咗新高咧，真正嘅新高咧就一定咧係會調一調噶啦，咁然後先再上去。基於金磚五國第日佢嘅貨幣將會係以黃金係掛鈎嘅，咁所以咧，你哋見到點解中國大陸成日買咧？因為中國大陸係金磚五國嘅阿頭嚟啊嘛，咁點解印度又買咧？佢亦都屬於金磚五國啊嘛，咁啊，所以大家就明白就係暫時嚟講係黃金都仍然係可以持有嘅，係長線嘅持有，唔需要理會佢嗰啲短線嘅上上落落。OK。係啊，我哋呢個 channel 咧係身體力行嘅，阿何寶咧係持有黃金嘅，佢要申報利益。喂，唔好咁大聲，呢度好多嗰啲頭咩鼠魔啊呢啲咁嘅嘢噶。
喂，我真係有時咧唔好明喎，啲財經節目咧，成日咧到最後咧，嗰啲嘉賓咧都申報利益咧，個個就話你有冇持有呢隻股票啊？啲嘉賓就話我係冇持有呢隻股票嘅。咁我心喺度諗，你冇持有嘅就唔好叫人哋去買啦，自己都唔持有。嗱，我得罪嘅唔止係人，我哋成日得罪人㗎啦。仲係期貨交易所，肯定啦，我哋仲係Commission of Futures and Security。OK， 呢啲係呢一間機構嘅隨富放屁。OK， 真係咧呢個我哋啊成日得罪人嘅係真係我哋嘅 channel。點解咧？因為我哋咧就真係唔幫嗰啲所有嘅證券公司買告白嘅。啲證券公司咧成日 send 啲 email 嚟咧，或者係聯繫我哋咧電話嚟咧揾我哋合作嘅，就話叫我哋咧幫佢哋推薦邊隻嘢俾啲客戶咧，我哋全部推晒嘅。所以咧順便喺度都講多次啦，你哋唔好再 send email， 唔好再打嚟揾我哋。又得罪人啦我哋。我唔係抌錢出街，但我幫你抌咯，我哋只係維持正義啫。係啊，佢而家咧真係離譜啊！叫人哋仲買美金咧、買美債啊、收息嗰啲咧，離晒譜啊！又得罪人啊！我如果有人咁叫你，我教你一句說話好唔好？咩啊 ？Go fuck yourself！ 我都估到你係咁樣講噶啦。Elon Musk 教噶，唔係我講嘅呢個。Elon Musk 係全球最有錢嘅人講嘅。OK， 喺電視度咁樣講添啊，仲係，佢仲講到慢慢啊。Go fuck yourself 啊，佢話 OK。你仲喺度講佢超級慘啊！阿 Trump 咧就啱啱上任咗100天啊嘛，就出咗個演講啊嘛，佢都上任咗100天啦，但係佢上任咗100天之後咧，佢嗰個 Tesla 股價就跌咗3成幾，蒸發咗4400億美金。我欲無言，我阿媽原來教我嘢係啱嘅，千祈唔好結交嗰啲損友啊！損友，佢嘅身家大縮水啊！淨係上任咗100天啊，唔見咗佢咪就係4分1啊！結交咗特朗普呢個損友咯。OK， 我哋唔好講其他嘢，我哋落最後一條，好，我哋進入最後一條第6條問題啦。中美有冇可能達成貿易談判？好，6條嘅問題，以呢一條最簡單，亦都我係只可以俾到個簡單嘅答案。呢個第6個問題，我而家不能作答，知唔知點解咧？因為而家仍然係喺不商討同埋商討之間徘徊啊。OK， 最後中國出嚟話我會 evaluate 而家言之尚早，我亦都唔可以亂講嘢噶嘛，係咪先？就算連估計我都唔想估啊，因為冇得估啊，完全係大家已經知道大家嘅係而家企喺邊一度嚟。咁如果淨係睇呢個企喺度嚟嗰個位咧，就似乎商談係冇結果嘅。OK， 所以咧，而家我將會喺我嘅眾多嘅未來視頻之中逐步跟進評估。OK， 總結翻 Tesla 趁唔趁得吸納，梗係撈啦。咁啊，cash is king 係咪？又唔係啦嚇。美債安唔安全？唔安全啦。係危險，完全唔知安全。危險。OK， 美元定期高息掂唔掂？你答啦。利大本無歸。嗱，勸各位讀者唔好食驚風散，唔好因為嗰少少嘅利益食驚風散啦。OK， 好，今日就到呢度啦。各位 OK， 觀眾，拜拜。大師哥，拜拜。拜拜。拜拜。